今日又見到我同阿 George 啦，咁我哋上次咧就做咗一個基本分析加埋技術分析咧，嗯嗰、個一齊叫對對碰啦，咁啊嗯，好似大家反應好好喎，即係覺得即係聽到啲留言咧，咁就個個都話覺得阿 George 講得 OK，都係咁啊當主都咁啊就係但係我哋咧都即係叫乘勝追擊啦，咁我哋都講咗咧，就除咗周不時可能抽啲突然間喺香港有啲股票突然間有啲 noise 啊。或者嗯有啲動作要做嘅時候，攞嚟特登係技術面加基本面去講之外咧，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啊，我哋兩個都係加拿大，咁今集咧個主題咧就當然係一去講咧，就講翻加拿大究竟點大家可以認識下加拿大股啦。嗯咁我哋一陣間咧亦都會係抽咗5隻本身咧都值得去大家研究下嘅加拿大股，咁我哋就會剖析一下。咁啊，當然我又用翻啲技術分析嘅面咧，就一方面俾大家咧，可能喺技術分析方面咧，就叫認識下咁邊啲指標，咁啊另一方面就同時間認識呢啲股票啦。嗯，好啦，咁我哋就交翻俾阿 Joss 咁去講翻先。咁我哋去翻呢個表先係咪？嗯，去呢個係啦。表先，係啦。咁啊，好多謝阿莊主啊，俾個機會啦。咁啊，又可以大家坐低喺我屋企度傾下偈啦。今日啦嚇，咁樣咁我就準備咗呢個表啦。其實主要呢個表你睇翻咧係加拿大市值最大嘅公司喺晒呢個表度噶啦，市值最大。咁差唔多呢啲都係主要嘅指數成分股嚟嘅。咁其實加拿大人好多都係投資美國同加拿大，但係美國其實好多其他嘅channel 啊，都會 cover 咗啦。但係加拿大比較上係好冷門啲喎，我相信。就算我喺 YouTube 啊其他地方，好少人講啊嘛，好少人係啊，講，係啦。哦，可能外國嗰啲網站喺加拿大嘅網站係會比較多，嗯，但係我如果係講翻廣東話就係 book 普通話嘅講加拿大股嘅 channel 真係唔覺得有，咁我哋可以試下啦。咁嗯，啊，因為我哋大家都喺加拿大生活咗，特別我啦，好幾年啦，咁我都come across 到好多投資加拿大以前嘅嚇，以前我讀書時代都係喺即係講緊交易所度望過，但係你當然係啲股票都唔同晒啦嚇，咁係啊咁基本上就交翻俾你講，我覺得技術面嗰度補充，有啲咧仲嚇熟口熟面嘅，大係家咧就唔好諗緊咧就係、加拿大嘅股票係咪完全喺美國嗰啲，可能你哋諗緊，係我睇完之後都唔會買到加拿大股噶啦，咁但係其實有啲咧係美國都有上市係咪？係啦，即係啊係其實係啊你哋當認識加拿大股，但係如果你覺得，誒呢隻嘅究竟有冇喺美國上市嗰度，嚇又想經美國嗰邊手買咧，嚇咁都可以嘅。咁嚇我而家交翻俾阿 George 講緊啊，有啲咩我哋值得去嗰個 list 入邊有嚇。邊啲係值得去講下，或者我哋係啦認識下。我哋第一隻啦，就係全加拿大最大嘅銀行就係皇家銀行，呢間就係全加拿大最大㗎啦，大家都知道龍頭嚟嘅銀行。咁咧佢市值大概右邊你睇翻係市值啦，就係1597億嘅加元啦，嗯，咁即係大概差唔多1萬億港幣到啦。咁呢隻係加拿大最大啦。你見到係其實加拿大第二隻咧就係科技股嚟嘅，大家都好應該都有啲印錯啊，象啦，就係 Shopify 啦。咁 Shopify 係將一啲可能細間嘅公司將佢擺上網做一個 e-commerce 嘅收錢啊，點樣可以賣即係廣告啊，你點樣可以買佢啲貨啊，即係 Shopify 就係呢啲公司啦。咁第三間加拿大最大咧就係叫做TD Bank 啦，咁佢都有好多華人嘅 service 啦，咁好多直情好多同事都係講廣東話嘅 TD Bank。咁譬如第四間咧，一陣阿莊主都會做啲分析啦，喺呢幾間度就係 Enbridge。Enbridge 係一間做天然氣同埋油嘅運輸嘅公司，即係佢好多油管，就咁駁晒喺我哋屋企啊，或者去啲嗰啲工廠啊呢啲啦，就咁俾啲天然氣佢，同埋或者係俾啲油佢嘅。咁呢間除咗喺加拿大之外咧，佢都俾供好多氣同油去美國嘅。呢間應該我記得都有20-30%供去美國嘅。咁而家大家都知道特朗普啲同我哋加拿大有少少貿易戰啦。咁有好多政客咧都話有時候話 cut 佢電，有時候話 cut 佢氣，有時候 cut 佢油咧。係啊，咁咧就係喺呢啲公司嗰度有供應俾你哋嘅。
有供㗎，有供哦，OK 美國嘅，有供美 OK，國嘅，係啦。哦，譬如一陣間我哋講緊一間叫做下邊Hydro One 啦，即係嗯又係供電嘅。咁呢間除咗供係主要係加拿大最大嘅省咧，就係我哋個安大略省啦。安大略省入邊佢嘅壟斷式嘅供電㗎啦，已經好似就係香港嚟講，好似係港燈咁樣啦。港燈即係之前 Enbridge 嗰陣就似煤氣啦，煤氣就比氣咁啊，同埋啲油如果係Hydro One 咧就係港燈啦，但係港燈之餘咧，佢仲會供埋美國一啲紐約嗰啲省份嘅紐約啊同埋美國東北部嗰啲重鎮啦，咁所以我哋嗰個省長都話會，如果貿易戰打得更加強烈嘅時候，淨剪埋佢哋啲電。咁如果全個紐約都冇電，其實都對經濟對美國經濟都好大鑊下嘅，係啦。咁你睇翻慢慢落啦，其實都啲公司可能我哋會Brookfield 就係做即係 Brookfield 啦，就呢間係做係啊，基金啊、資產管理啦。Thomson Reuters 就好似做金融資訊啦，好似彭博啊、Bloomberg 啊，咁啊佢嘅競爭對手就係 Thomson 啦。咁咧呢間都係加拿大公司，咁亦都 Thomson Reuters 之前都只係加拿大首富嚟嘅，佢哋都賺好多錢嘅。咁下邊有本地行銀行啦，Constellation Software 就係好似幫啲公司咧做optimization 啦，有啲似美國嗰隻 PLTR 啦，PLTR 不過唔係做軍事嘅，呢間就真係做純商業嘅，係啦。跟住另外就加拿大嘅Pacific Railway 啦，就係喺溫哥華嗰邊做運貨啦。譬如中國有啲貨去到溫哥華，咁佢就會將用呢叫個火車咁就運到去哦，即係嗰邊碼頭係啦碼頭。到咗就過嚟呢邊啊嘛，就過Pacific 就過嚟呢邊，另外下邊我我知道揸隻 啊，如果係寄 Net 過嚟係，係啦，National Railway 啊，直程去埋東邊。啊，咁啊，所有呢兩間係壟斷咗㗎啦，所有貨由東邊喺中國過嚟，或者係其他地方過嚟，都係靠呢個火車軌一兩條嘅啫，就運晒啲貨過嚟，左左右右㗎啦。所以呢之前好似有山火又影響到咁，但係你見到係㗎，有啲股價都係 year to day 明顯差嘅呢兩隻，呢呢兩即係兩隻火車軌呢兩隻係啊，火即係火車車係啦，係啊，正常嘅。點解？因為特朗普嗰啲而家打關稅啊嘛，啲嗯，人會對貨物嘅需求啲經濟都差咗㗎，啲即係運貨運少咗啦，啲人都覺得話應該冇乜咁多貨要經啲火車運上嚟啦，係啦，係啊，即係都有啲影響，即係望就望到啊，或者 tariff 啦即係嗰啲關稅啦，關係，稅戰嘅時候會唔會喂你要打我關稅，我咪俾少啲貨咯，嗯，係啦，咁呢啲好明顯。下邊嗰間係香港人熟悉啦，宏利金融 Manulife Financial 啦，香港就叫做945啦，咁呢度就叫Manulife 啦。咁另外都有一啲係金礦股啦、資源類股哇！呢隻好份啦，勁喎係啦，，year to day 85喎，係啊。係咪啲金星定係點啊？即係佢係真係金礦嚟嘅，呢定係咩啊？啲呢啲 mines 咧，佢可以係金，可以金銀木鐵石，即係掘出嚟嘅。呢間我自己就要再做咧 study，有機會係稀土啊嗰啲咁嘅嘢㗎，嗯。係啦，稀土呢啲咁嘅rare，即係啲咁嘅金屬啦。呢間要做多啲 study，太多啦。咁都係呢段時間都係呢啲係都係呢段時間比較好，即係金銀同鐵石都係因為關稅咧，即係每個地區嗰啲即係因為通脹或者驚嘅出口少咗啊，嚇，係大家往來入邊嘅都會貴咗咯，即係炒貴咗啲貴金屬咯，係㗎。係啊，咁所以金銀同鐵石都有升，係啊，同埋加拿大呢個國家，我哋都係主要油砂、油氣、金屬咧，都係好因為地方大，好主要嘅經濟來源嚟嘅。嗯，金融都好重，但係其實呢啲做金掘銀出嚟呢啲都鋁啦，呢啲都好緊要啦。咁下邊其實我都係譬如講翻少少啦。如果喺多倫多交易所主板上市嘅，主板上市咧就大概有1811隻上市，咁啊少過香港嘅。香港我知道淨係主板嘅話都2000幾隻，咦，啱係啦啱，係啦但係佢冇用㗎，其嚇，實直接唔活躍㗎，基本每一上你將一本休息㗎，成千隻休息㗎，差唔多，啱係啊。啱。咁我呢度加拿大1,800隻，我都係覺得主要活躍嗰啲都係最大嗰100隻度嘅啫。OK，係啦，同香港個
個比例係差唔多嘅。咁下邊啊 TSXV 即係個創業板啦，嗯創業板指數咁香港都好多嘅啦，千幾隻嗯，呢度又係千幾隻啦，又係大部分咧都係冇乜成交嘅，瞓覺，係啦，瞓覺嘅，係啦。咁啊落翻少少啦，落翻少少咧，咁啊講翻其實加拿大嘅我觀察啦，就華人嘅投資比例都幾高嘅，都嗯幾多喺度。因為你睇翻加拿大2021年嘅統計咧，係有中國籍或者係中國人嘅 origin，即係嘅人咧，有170萬咁多嘅，嗯係啦。咁其中我哋安省就有80幾萬啦，最多嘅人口統計。嗯，咁啊喺 BC 省有50幾萬。咁啊，就算喺好凍嗰啲個零下40度嗰個 Alberta 都有成17萬幾人喎，係。係啦，可能而家移民越嚟越多啦，特別係之前喺喺本土中國都多㗎，即係大概喺大家都知道係溫哥華附近嘅，係啊係啦係啊，係啦，溫哥華大概係啦，咁啊好凍嘅，個個都知道，嗯黃都啊，睇極光啊，嗯嗰啲咁嘅地方啦，係啦，咁啊落翻少少就係另外啲又係啲能源股啦，石油Suncor Energy 啊呢啲啦，粒羅就係百佳加拿大最大嘅我嚟嗰度睇係啦，翻啲數字啦，即係一路傾一路講，係睇翻數字其實係你嗰邊手其實成20%嗰啲 year to day 啊嘛，仲嗯係，係啊有啲美股都已經冇咗㗎啦，year 係 to day 啊倒跌㗎啦，啊即係而家我一陣間有啲都有機會再講啦。你知唔知 M7入邊嚟講差唔多負數，得隻 Vitas 爭咗少少，全部 year to day 負啊！而家呢個加拿大股都仲有啲啊，仲有成廿幾6%都仲存在。啊，咁點解我哋講咧？同埋點解加拿大係會有機會咧？因為加拿大少人 cover 啊，嗯唔係即係就算美國係好多大行啊、分析員啊、基金啊，個個都集中晒。其實你喺美國嘅市場嗯揾到嘅機會可能已經俾人揾咗，嗯係啦，明唔明啊？但係加拿大會咩嚟㗎？喺北部，譬如美國人睇北部呢啲咁嘅地方，即係對佢哋嚟講，唔會好睇咯，嗯，稅又重。咁但係呢啲地方咧，先揾到即係可能會揾到啲鑽石㗎嘛，呢啲揾到啲機會。你睇下年頭到而家有好多都撩埋升三升啊嘛，四成嘅，係啊，可能喺個世界撩埋咁去升咯，係有啲係係啦。係啊有啲悶聲發大財嘅係啊感覺啦，，OK，係啦。咁你下邊睇翻有一間我有箭嘴啦，Sun Life 啦，即係香港都有嘅，就永明金融嗯啦。咁啊做 MPF 啊呢啲啦，都幾大間㗎，開到全即係香港啊、亞洲啊、歐洲啊，你都有嘅。咁啊，另外有啲Dollarama 就係嗰啲Dollar Shop 啦係啊，，Dollar Shop 可能而家經濟唔好啊，Dollar Shop 你見到都仲咁都升咁多，升得當啦媽好勁啊！升咁多，升得好勁啊！哦升得好 OK，勁啊！因為啲人係買以前好乜大件去 Walmart 啦、Costco 買大件，而家冇錢啦，咁啊買細件嘢食少啲咯。但嗯係佢嗰啲 Dollar Shop 都做得好好啦， OK，係啦。咁啊，你下邊睇翻Cenovus 咧，其實之前係李嘉誠投資嗰間叫咩？喺 Alberta 嗰間油叫做係李嘉誠嘅投資嘅Husky Oil。咁咧佢就同Cenovus 嗰度換咗股，不過呢個股價做得唔好嘅，係啦，睇得出啦。係啦，唯一呢啲資源類係負數都唔多喎，呢間係其中一間。係啦。下邊呢間 Nutrients 咧就係做植物肥料嘅，即係俾啲做好多肥料啊，俾啲牛肉豬啊。你知加拿大嘅出口其中牛肉係一個主要出口啦，咁好多肥料啊或者化肥啊，呢間 Nutrient 都係好大啦。Fortis 又係電網，即係類似核電網，不過就喺西部Alberta 啊、Calgary 嗰啲地方啦。咁啊，另外主要都係呢啲啦，呢啲咁嘅我其實都差唔多講咗大部分需要了解嘅公司咯。咁你去翻睇第一間啦，我哋落翻去睇翻第一間 Royal Bank 啦。落下邊啦，下邊去佢仲有嘅。下邊係啦，哦去，OK。翻我翻 Royal Bank 啦。咁 Royal Bank 就係全加拿大最大銀行啦。咁主要佢係有一半嘅收入，有一半嘅 income 咧，就係借錢俾人啦，就係賺呢個息差啦。咁但係另外一半嘅收入咧，就係一啲叫做非利息收入，即係咩咧？資產管理啊、賣股票啊、賣基金啊，或者係啲家族嘅投資啊，即係所以佢呢間唔係純銀行嚟㗎，有投資銀行啊，即係佢主要係一啲
一半係啲唔係用息差嚟賺嘅錢嚟嘅。咁啊，或者阿莊主可以講一講呢間皇家銀行嘅technical 啊，即係嗰個技我技術分析術分析啊，入面啊，係啦係啦，咁我有少少補充啦。咁我哋呢啲本身咁啱，其實今日我哋講其實全部都係已經有息嘅，係有股息嘅。呢度都加拿大嘅股份咧，其實嗯好多都有啲有息收。咁呢個就大致上查到有3.9至4.2厘啦，嗯每季嘅嚇。咁嗯啊頭先阿 Josh 都講咗加拿大最大嘅銀行啦。咁啲人嗯，通常都係用同隻 TD Bank 一樣嘅長線咁去睇嗰個當金融股咁睇嘅。係啦，咁我就都要望翻咧，咁我大家等先啊，睇下邊一個係 TD Bank 先啊，唔嗯係睇下邊一個係 Royal Bank，嗯因為我都準備咗呢幾間喎，我嗯最上嗰間喺呢嗯度。嗯咁咧，如果咧我哋而家睇緊 technical 嘅嘢咧，咁我就比較即係簡單啲俾大家睇一樣嘢，就呢間公司咧，其實我就有啲就用咗周 K，即係周 K 線，咁因為本身有 trend，咁有啲就日 K 線就再睇啲細微啲嘅嘢啦。嗯咁呢間公司咧，其實如果單係咁睇咧，其實喺短時間之內咧，其實係喺2024年底咧，其實就有啲見頂嘅。咁見升頂咧，咗好多啦，係啊，係啦，佢都見頂嘅。咁啊睇得出咧，就2024年嘅年底咧，就摸咗個170幾蚊度啦嚇個頂位。嗯咁個趨勢線啊叫做打斜條黑線咧，其實就失咗嘅。嗯即係呢個位度其實係有個即係大家有條斜線咁就失咗啦。咁我哋大家有條大橫線嘅時候都特登攞到佢哋嘅最頂位嚟。咁個 MACD 咧，如果你見到其實特登圈咗俾大家睇咧，就係嗰個圈入邊開始咧就淨賣出多過淨買入嘅，一路持續都向下走。咁佢亦都跟翻比例啦。如果你睇翻，如果放大少少幅圖咧，你會更加明顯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嗰度咧，就我哋有啲叫束咗線啦，3條呢個束咗線咧，你可以睇翻第啲片。咁我啱啱 upload 咗另外啲片係簡單講束咗線點用嘅，就代表咧其實向下嘅趨勢有冇緩和。即係譬如3條線咧，越斜嗰條就係一個急速嘅向下嘅下降趨勢線。咁如此類推咧，最上嗰條虛線咧就叫做最緩和啦，即係冇咁急噶嘛。你見到冇咁斜，咁去到最上嗰個咧就差唔多有機會扭轉個局面，先會係去到最頂嗰下嘅啫。嗯咁其實大話咧，咁 Royal Bank 咧其實已經叫做做嗰少少反彈，因為跌起上嚟已經跌到咁上下啦。咁去到保力加通道嘅底部，咁開始就緩和翻。咁緩和翻咧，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呢個技術分析有啲咩注意咧？咁可以睇埋個 DDI。咁 DDI 咧就究竟會唔會睇到最後嗰步咧？就最低嗰條線嘅最低嗰條線究竟會唔會可以扭轉翻升翻上嚟？因為三個咧，我哋見到三條黑色嘅嘢咧，就係三個都阻力嚟嘅，即係佢唔夠力扯翻上去。咁如果一個升幅係夠嘅話咧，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就係等於呢個熒光幕嘅黑色嗰幾條線嘅側邊。咁一條好正嘅打橫就夠啦。咁喺個打橫嘅 DDI 咧，咁個技術分析係應該會繼續持續係向好嘅。咁但係而家係落緊嚟㗎嘛，再加埋個 KDJ 落緊嚟咧，再加埋個 MTM 都落緊嚟咧，咁其實佢哋仲未緩和嘅。最緊要嗰樣嘢就講緊個 MACD 究竟會唔會穿零啦。咁所以呢隻股咧，如果係好籠統去咁講咧，其實都係仲係要等修正嘅，見咗頂，但係就而家係叫跌勢咧。就緩和咗㗎啦，係啦，呢個技術分析上可以咁樣補充翻。嗯，好同意啊，因為咧，其實皇家銀行咧喺2024年，即係上年啦3月咧，完成咗收購喺匯豐 HSBC 所有加拿大業務嘅。嗯，咁佢收購之前同埋收購嗰陣時咧，股價都升咗好多嘅，由130幾我見到升到170幾嘅。咁而家可能嗰啲好消息啊，或者盤數已經都反映晒啦。咁而家同埋加拿大個經濟，因為美國嗰啲關稅嘅問題啊，或者係特朗普嘅效果啦，大家都係有啲uncertain，唔知將來同美國嘅關係會點，會唔會令到即係有經濟衰退啊呢個咁嘅原因啦。咁作為最大嘅銀行，呢個而家係有啲壓力，都係正常嘅，係啦，係好，跟住就係咪有另一隻下係啦。邊啊嘛？咁我哋睇翻下邊一隻啦，就係加拿大第二大銀行叫TD Bank 啦。嗯， TD 可以落翻啲。係啦，咁嗱，TD Bank 咧就同皇家銀行係第二最大啦。咁佢哋個股價咧都沉咗好耐㗎啦，好
好耐㗎啦。咁佢同皇家銀行好唔同，佢咧真係大部分嘅收入咧都係收嗰個叫做 interest，即係利息收入嚟嘅。主要咧佢係做美國咧就佔佢差唔多40%嘅 revenue，佢有4-5成咧都喺美國，4-5成喺加拿大。佢真係一個傳統銀行，主要咧就係攞客戶嘅錢，就借錢出去做 mortgage，即係 mortgage 喺美國加拿大啦。咁佢哋點解同埋佢因為佢喺美國係有 operation，即係有生意啦，成日都未俾美國罰錢㗎。之前好似匯豐咁，又話佢哋money laundering 啦，即係洗黑錢啊，咁成日都美國罰。之前仲有個 news 啦，話佢係一個全美國加拿大最大嘅 short sale list 入邊係 number one 嘅，所以係啦。咁佢哋個股價你睇翻啦，由之前100蚊咧，我差唔多嚟嗰陣時90幾蚊咧，跌到落依家咧都係冇乜特別嘅好消息嘅，不斷咁插落去嘅呢間好平。你見到佢嗰個息口都差唔多4.8啊，收息幾好嘅，唔會執嘅呢啲公司係啦。4.3係差唔多4點幾啦，係啦，4點幾嘅啦嚇。我唔會相信呢間全加拿大第二大銀行會執笠，但係個問題就係始終佢好多生意都喺美國啊，嚟令到佢哋個股價係好有壓力嘅呢間嘢係啦，同埋美國啲樓都而家美國都唔知會唔會有衰退啦，但係好難講，而家都唔知。如果衰退嘅話，其實啲房地產開始跌嘅時候，有啲似香港啦，就會影響到銀行嗰個資產負債表㗎咯。呢個係都係嚴重嘅事㗎，人銀我香港我唔知啦，你應該都希望佢撐得住啦，因為我知啲鋪啊、啲樓啊樓啊跌咗三成啦，2-3成啦，鋪就好似 free 美國 fall 啊，加香港，香港係啦，好似 free fall 咁跌，咁跌法。但係如果你係銀行，我係永隆銀行，借咗好多錢俾呢個炒家買咗10個中環中心咁但係唔係我錢喎，係銀行借俾佢嘅錢喎，咁佢嘅資產負債表好有問題，要 call loan 㗎咯喎。因為其實同香港有啲類似啦。我俾莊主又講翻佢嘅 technical 啊，呢間公司。OK，咁應該係下邊嗰間啦，係呢間。嗱呢個咧就幾得意嘅。